大家好，又係我 Audrey。Alright， 上一集咧，我哋就講到點樣去抽身啦 ，right？ 點樣去關心 ，and then 點樣去認知 ，right？Then after that， 我哋去做 tracing， 去探索，我哋究竟係邊一種性格，邊一種習氣，同埋邊一種相我哋捉住。OK， 咁性格我哋有冇安全感啦？咁佢嘅習氣咧就係厭氣或者係遺棄啦。咁佢捉住嘅觀念就係計較得失啦。OK， 咁自卑感嘅咧就係佢哋嘅習氣係欺負啦、欺凌啦 ，right？ 跟住佢哋上捉住咧就係執着對同錯。OK，right， 咁知道咗佢做咩啊？記得我哋係要揾出個原因，揾出個因惡嘅苦。OK， 我哋仲係喺嗰個第二個法律，仲係喺度揾緊個苦嘅因由嘅 cause of suffering，right？ So OK， 我哋而家點講revise 一下 ，OK， 複習一下，我揾出個苦因咧，我哋要睇個苦。So 點樣去睇個苦咧？我哋就係睇嗰4個負面情緒，係點解我哋有負面情緒啊？係因為我哋有4個情感陷阱，我哋捉住。OK，then from 呢個4個情感陷阱咧，我哋就升起我哋嘅習氣。OK， 點解我哋有習氣啊？係因為我哋嘅性格已經係有晒呢啲咁嘅bad habit， alright， 我哋嘅壞習慣，我哋嘅習性啊 ，OK，so because of 我哋有呢個習性啊，我哋呢個性格咧，我哋又有 create 到有中意同埋唔中意 ，alright， 中意啲咩嘢，唔中意啲咩咧，就係唔中意嗰個相啦，個 concept 或者你講 perception，alright， 個相個觀念中意同唔中意。咁呢個相咧又會俾到我哋苦，因為我哋又中意唔中意呢個相 ，so 呢個嘢係喺度氹轉，but 其實仲未揾到個源頭嘅，你諗住係氹轉走唔出嚟，其實係可以嘅。而家咧今集咧我哋就繼續去揾出嗰個真兇，揾出嗰個源頭，究竟邊個係最大嘅因 of 呢個苦呢個 suffering？OK，alright，so OK，我哋睇下圖啊。alright， 首先我哋 start with 性格先。alright， 性格我哋有冇安全感同埋自卑感。OK， 跟住落嚟我哋有習氣啦。so 冇安全感嘅人就好好勝啦、任性啦、遺棄啦。好多控制啦，好多擔心啦 ，OK。咁自卑感嘅人咧就好多壓力，好臭脾氣，跟住欺負啦、欺凌啦，跟住愛好完美啦，好多壓力啦，好多抑壓啦 ，alright。So 呢個就係 the difference of 習氣啦嚇。Then 我哋嘅性格咧又捉住一啲相，個相就係防冇安全感係得失啦。咁自卑感係對錯嘅 ，alright，so 呢個就 create 到我哋中意同唔中意。你唔好少睇呢個中意同唔中意啊。其實呢個中意同唔中意咧，就係佛經所講嘅貪同嗔啊 ，alright， 佛嘅貪同嗔咧，其實唔係咁表面嘅，貪車啊、貪屋啊，或者係貪錢啊，唔係嘅。其實呢個貪係貪你所有你中意嘅人事物啊，因為我啲好嘅人事物，因為你中意嘛，所以係好噶啦。好嘅人事物咧係俾到人哋一個認同 ，then 我哋會覺得我哋有 value 啊，有 self-worth 啊，有有價值啊 ，alright。咁我哋有價值咧，我哋得到別人嘅尊重啊，俾人哋 respect， 所以我哋覺得我哋 feel 到好好嘅 ，because 人哋點樣對我哋，我哋覺
覺得係咁噶啦，係好噶。即係講人哋點樣睇我哋好緊要嘅，so that 我哋受被尊重，respect 俾人哋 respect。所以咧，我哋咧就好想扮演一個好好嘅人，so that 人哋會 respect 我哋。我哋係好噶，我哋係叻噶，我哋係扮拉噶，我哋係威水噶，高噶，啱噶，做乜好嘅嘢啦，so 我哋係好想扮演呢個咁樣嘅角色，so that 我哋覺得我哋受尊重，有價值。OK， 所以我哋係貪呢啲嘅，你知嘛？唔係貪車啊、屋啊、錢，唔係㗎。我哋貪咗呢啲嘢，我哋自己都唔知。OK，alright。So 咁你就會問啦，咁我哋如果唔貪咁樣點樣啊？咩都唔使做咯，因為唔愛好，唔使做好多嘢㗎咯。咁讀書我都係要叻㗎嘛，咁我做咩嘢都係去好㗎嘛。咁做嘢我哋咪好多冇要求。記得呢個貪呢個字係帶嚟傷害嘅，冇傷害咧就唔叫貪。OK， 咁傷害邊個啊？傷害人哋同埋傷害自己我唔記得自己都唔可以傷害自己。OK， 呢個好重要，因為 anything 負面嘅傷害係自己先，and then 先到人哋。OK， 所以你識講你做工喺 office， 你識講你做 sales 所以你 hit 到 target， 你好開心。OK， 你好多你嘅同事你嘅事頭新媽都講哇好犀利，跟住你有好多 bonuses all that。So 點知 the next one 咧就跌咗落谷底，冇 sales 冇成，所以你就好嬲親，咁你就發脾氣。towards 你嘅下屬或者同你嘅屋企人，所以你好唔開心所以你俾壓力你嘅下屬咁你就 hurt 到人哋，alright， 呢個你 hurt 到人哋，跟住after that你好嬲自己，做咩我咁差嘅？做咩我咁樣嘅？做咩我今個月咁樣咩？你 blame 你自己好緊要，跟住after that你覺得你好馬路，你好 shame， 然後你會覺得你自己好自卑嘅about it， so 咁呢個你就 hurt 到你自己。OK， 呢個係貪咩？貪你嘅 recognition 你冇咗，你貪嗰個 status。OK， 呢個 status 就俾到你好多 recognition，俾到好多認同感你，你係好嘅，你係啱嘅，所以你貪嗰啲呢啲嘢咯，明白冇？所以如果你識講你係好正面去 solve problem 咧，頂嗰個就唔叫貪。你識講你做唔到，所以你點解一個月我咁樣嘅？係咪因為我自己俾到自己太高嘅 expectation或者係我太過得意忘形咗？所以 OK， 我要收斂下自己，所以我要應該點樣做？下一次我點做？咁你就唔會 hurt 到人哋 hurt 到自己。你知道你好正面咁樣去對嗰件事，你冇嬲邊個，你冇唔開心邊個呢個就冇貪啦，你明冇 ？Of course 你都係愛 hit 到target，OK？ 你愛 hit 到target，你做到最好，and yet 你冇 hit 到人哋 ，then you are，OK？ 明白？Alright，so OK， 咁right， 咁呢個係貪啦，親咧佛講嘅親咧唔係嬲親嘅親唔係嗰啲謀殺暴力唔係淨係嗰啲嗰啲都係，不過唔係淨係嗰啲。依個親係其實係我哋所有唔中意嘅人，所有好討厭嘅人事物，right？So 因為嗰啲討厭嘅嘢咧，我哋會覺得會貶低自己，覺得自己冇價值，覺得我哋唔受尊重，所以我哋係唔中意呢啲嘢。OK，so 呢個就係所謂嘅親，佛講嘅親，唔係嗰啲大嗰啲親呢啲貪同親日日都喺我哋嘅心入邊嘅，唔係講日日係每時每刻都喺我哋嘅心入邊。
不過我哋唔知道，我哋冇咁細節去睇明。OK， 我哋所以而家一定要抽身觀心去睇每一個細節，睇呢個貪同嗔，日日時時刻刻都喺我哋嘅心入邊。OK，alright 啊。So OK， 我哋講咗貪同嗔啦。So 我哋嘅痴去咗邊度咧？佛講嘅貪嗔痴個 delusion 痴係 delusion 咁去咗邊度啊？係啦，就係我哋呢個我啦 ，alright， 我哋嘅 beloved ego，你可以叫佢係 I 又得 ，ego 又得，自我又得，有我又得，就係呢個我啦。咁你就會問，點解呢個係一個痴咧？係一個 delusion 咧？係因為佛同你講咧，其實係無我嘅。OK， 記得冇？無我，佛經入邊成日都講 non-self non-self 無我 ，right？ 係因為我哋嘅痴，我哋嘅 delusion， 我哋嘅妄想，我哋嘅幻想，我哋嘅虛妄，諗住有呢個我。所以呢個無我嘅 topic 咧，我就唔會多講，因為網上太多人講嘅白呢個無我啦。如果你有興趣咧，你可以search 啦，向 internet 有好多你可以參考嘅。alright， 所以呢度我係俾你知道，呢個無我其實唔係我哋成日有時諗到，哇！呢個無我點樣達到啊？冇可能達到噶啦！哇！佛講嘅嘢太過高境界啦，冇可能做到。唔係嘅，呢個無我其實係可以做到嘅。as long as 你可以掉低呢個 ego 咧，你就得㗎。掉低呢個 ego 咧都唔簡單，但係可以達到嘅。right， 唔簡單，不過可以做到，唔係做唔到。千祈唔好諗到係做唔到，係做到嘅。係最緊要你愛唔愛做，真心去做嘅啫。OK， 咁其實係無我嘅 ，right？ 我哋咧成日都去塑造呢個我，定咩去 shape 呢個我，去磨得呢個我哋。我係犀利嘅，我係好嘅，我係叻嘅，我係扮拉嘅。OK， 咁因為我哋諗住我哋有呢個我，好重要嘅呢個我。如果冇咗呢個我係咩喎？冇咗生存嘅意義啊！冇咗嗰個self-worth 都冇用我，咁我做咩都冇用，都冇呢個我。我哋係覺得呢個我係 the holding 噶啦，我就係 the holding 噶啦 ，right？ So that's why 佛所以同你講，其實係因為你諗住有嘅啫，所以你係有個痴喺度啦，痴迷妄想，所以係叫貪嗔痴。OK， 呢個就係我哋所揾嘅真空、圓空 ，whatever call it culprit 又好 ，murderer 又好 ，killer 又好 ，whatever， 呢個就係我哋所揾嘅最大嘅因苦因啦，就係 the cause of suffering， 就係因為我哋諗住我哋係有我嘅 ，alright， 呢個就係 the root cause。OK， 咁你就會問我啦，咁點啊？冇我，冇理由我掉咗個我㗎，咁我點樣去做嘢咧？點樣去生活咧？點樣去修行咧？係啦，其實咧呢個我呢個 ego 咧係唔係真嘅你 ？Alright，this is not the real you。真嘅你咧係你嘅 Buddha nature，OK， 係你嘅佛性。Alright，so according to 呢個佛性咧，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咧，就可以refer to 我哋之前嘅 video 啦。之前我哋有一個 video 咧 under 滅相之精進咧，喺個技巧個 series 度咧就有講到呢個佛性啦。如果你哋要知道咩係佛性咧，你可以喺嗰度去參考下。
，alright， 我就唔多講啦。OK， 咁呢個佛性咧，我哋係暫時未睇得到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實在太多貪嗔同痴啦 ，right？ 我哋呢個 ego 咧，又帶住好多 perception， 好多觀念，好多相，好多concept 去睇每一樣嘢，所以我哋係未睇得到我哋嘅佛性啊！除非我哋 clear 晒啦，我哋唔好講 clear 晒啦 ，clear 一啲我哋嘅貪嗔痴咧，我哋係可以睇到我哋嘅佛性嘅。Alright，OK， 咁我哋嘅 ego 啊，帶住咁多呢啲 perception 嘅相啊，係咩相咧？就係我哋二邊相啦，就係好啊、壞啊、高啊、低啊、贏啊、輸啊、醜啊、美啊、蠢啊、智慧啊、蠢啊、叻啊 ，all this，OK，so 俾呢啲嘢就鎖住晒喺呢個娑婆世界，所以我哋係睇唔到我哋嘅佛性。Right？ 所以佛係叫你掉低你嘅呢個 ego， 掉低你呢個 I， 唔係 about 你嘅佛性，你嘅 inner self。Right？ 呢個係一個假嘅嘢嚟嘅，係一個冇嘅嘢嚟嘅，唔益我哋諗而有 ，because of 我哋嘅 delusion。OK？Alright？So OK， 咁跟住你就會問啦，咁無相又點樣咧？我哋點樣去衡量certain things 咧？咩嘢都係又好又壞，又高又低噶啦，冇晒呢啲相，咁點樣去 measure things 咧？點樣去有一個 guideline to 講呢個係咩？係咩咧？係啦，冇可能掉晒呢啲相嘅，因為我哋係生活喺一個有相嘅世界，所以呢個世界係有相，相 is not 嘅問題 ，OK， 相係冇問題嘅，嗰個好壞對錯嗰個字係冇問題，問題係我哋捉住呢個相咧，太真太實啦，太過真實 ，alright， 就好似你識得好嘅嘢咧，我哋就好開心 ，alright， 唔好嘅嘢咧，我哋就好激心。OK， 跟住我哋又諗住我哋有呢個我，所以好嘅嘢咧，我哋就哇我好犀利啊，我好威，我好扮拉，跟住我哋就好任性啦，好驕傲啦，好 proud 啦，係咯，this and that。跟住如果唔好嘅嘢發生喺我哋身咧，我哋又覺得哎呀我好差啊，哎呀好馬路啊，我好自卑嘅爆力啊，咁又變咗我哋嘅情緒上上落落。That's why 個相唔係問題，問題係我哋捉住佢，跟住影響到我哋嘅情緒。點解我哋捉到佢咁緊咁真實咧？咁 real 咧？係因為我哋諗住有呢個我，有呢個 ego， 因為嗰個相 portray 到我呢個 ego 係一個點樣嘅人，而呢個人可以俾到人哋 recognize 我係有價值嘅，我係備受尊重嘅，備受 respect 嘅。OK， 所以 the problem is 我哋有幾捉住呢個相 is not 問題。OK，let's say 我俾你一個 example，let's say 講我係好驚錯 ，alright，then 我就喺屋企係一個 mother，OK。係一個好有麻得款嘅麻得啦 ，alright。所以如果你識講我喺屋企做錯嘢，你識講我打爛個杯，跟住我唔認錯，so 點解我唔可以認自己做錯咧？係因為我覺得呢個錯好大隻喺呢個 family 度 ，because 我係有麻得嘅款嘅。As a mother 唔可以做錯嘅 ，as a mother，it should be 好 careful 嘅，好 mindful 嘅。唔會做錯嘢，所以我哋捉住呢啲咁樣嘅嘢，所以我哋唔愛嗰個錯咯，推開個錯，因為錯係好馬擼噶嘛，好shame 噶嘛，唔好噶嘛，係差噶嘛，所以問題我哋要睇呢個錯有幾錯
因為如果俾咗個杯係咪？個杯 itself 係咪？唔會諗到哎呀我爛咗，所以我冇咗價值，我好自卑。個杯唔會咁樣諗噶嘛，係我哋人會咁樣諗嘅，所以係我哋嘅聽經作怪。Alright， so the main culprit 係個我 ，OK， 嗰個罪魁禍首係個我 ，is not the self，OK，alright，so OK， 咁而家我哋知道我哋自己衰咯 ，right not？So 要點樣？念住咯，冇我，或者唔係我，睇唔到我。OK， 我哋 next episode 講下點樣解決我哋呢個我呢個 ego，right？ 我哋再繼續去點講？去研究呢個我究竟係乜嘢嚟？Alright，OK，I see you，拜拜。